方面嗰件嘢，我哋知佢泰國嘅豬柳蛋，呢個都係講流食，佢豬柳蛋都可以嘅，其實。佢真係原材料用得好地㗎，以前唔係㗎嘛，你喺北京開你都要買美國嗰啲嘢㗎嘛，醬油啊，送啲皮糕俾佢啫嘛。哇！呢個着火嘅喎，你嗰個唔着嘅喂。呢個應該係冇火就唔係火焰口啊。哦，火焰火。你會飲杯度，飲杯度，飲杯度。少少好，嗰啲酒落去嘅。係咯，咁就你嗰啲得㗎，你嗰啲一倒落去。酒㗎嘛，你加啲就咪。有啲雀巢啊。冇。哎呀，伸隻手過燒我啲毛先。咁啊有隻頭啦。嗱，呢啲叫把撚寶啊，識唔識啊？未食啊，着晒啊！呢個啲渣啊，你係要咩？哇！試下炒下會唔會旺啲嘅咧嚇？呢個環境嚟㗎，咁你有好多嘢要。哇！係好大火啲嘅喎。聲啊！炒下佢有大火啲嘅喎。哇！咁腳睇㗎嚇，倒2碗酒落去喎，大佬。我呢間係手機嘅。哦，嗱，手機未必。你食咁嘅話，可以嗌呢個錄下㗎。係啊，佢有嘢。誒，仲有料㗎，咁多嘢加料。咩嚟㗎？水嚟㗎喎。咁啊，要加啲嘢食㗎啦，食埋啲湯啲粥啊，食埋呢啲先啦。做鍋底係嘛？係呢個真係唔得做鍋底嘅。係好似啲咩雞咁樣。OK，喂，嚟咗未？嚟啊！我哋係因為要。最興